我哋戲劇台即將為大家呈現精彩劇目，請大家細心欣賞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哋係高班2嘅小朋友。今日我哋會為大家蠟筆小黑嘅故事，請大家細心欣賞。今日喺課室入邊有盒蠟筆，我哋睇下佢哋發生咩事。唉，好無聊啊，好悶啊！唉，好悶啊，又無聊。係咯，到底有咩做啊？我哋不如諗下先啦。哎呀，好逼啊！你唔好逼我嚟啦。我出去行下先。好啊，就跟住咯。正當黃色蠟筆行下嘅時候，佢見到前面有張畫紙。哇！呢度有好大張畫紙啊！我要畫蝴蝶。於是黃色蠟筆喺畫紙上面畫咗好多隻蝴蝶吧。有蝴蝶，當然有花啦。小藍小粉，快啲過嚟啦！呢度有好大張畫紙，快啲過嚟畫畫啦。係喎，呢度好大張畫紙啊！小粉，你快啲過嚟一齊畫啦。我哋一齊畫啊！畫。小鹿，你都快啲過嚟一齊畫葉啦。OK， 冇問題，交俾我哋啦。等我嚟畫樹葉啦。畫啊畫，游啊游。有花當然有樹啦，等我嚟畫樹幹啦。畫啊畫，游啊游。小藍，你哋都快啲過嚟畫天空啦。好啊，我將天空變成藍色啦。等我負責畫雲啦。畫啊畫，游啊游。哇，好靚啊！我都想畫啊！你過嚟做咩啊？走開啦！係咯，你冇行過嚟啊！我都要嚟啊！走開啦！你哋個個人都唔中意我，係咪啊？根本冇用啊！鉛筆知道咗之後，就過嚟安慰黑色蠟筆。唔好唔開心啦，黑色蠟筆，你點樣冇用呢？每個人都有佢個個人之處㗎嘛。係咩？喺呢個時候，其他蠟筆畫咗亂七八糟啊，仲嘈起上嚟添啊！哇！你個花畫得太大啦，咪係咯。畫得唔難，你真係叫我畫啲畫啦。係啊，阻住晒。啊！我有辦法，我將畫油黑佢先。游啊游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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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游啊游。喂呀，做咩畫得我幅畫啊？你哋唔好畫黑色蠟筆啦，應該你就知㗎啦。我刮啊刮啊刮，我刮啊刮啊刮，我刮啊刮啊刮。哇，好靚啊！原來合作
就可以入到一幅咁靚嘅畫啦。我哋要有愛，將每一種顏色融合一齊，就有到咁靚嘅幅畫㗎啦。好啊，我哋會好好學習㗎啦。故事講完啦，我哋知道愛嘅說話同合作嘅重要性。我哋記得都之前學過愛嘅說話同埋行為㗎。冇錯啊，我哋都之前學過愛嘅說話㗎，將愛傳開去啦。而家我哋就送一首歌俾大家聽，嗰首歌叫《齊齊分享 More and More》。